Stephy 出全裸寫真，你本甜品書 DVD 前幾日出街，銷情點啊？你咁快問住，啲 feedback 都幾好嘅，同埋都呢排即係呢幾日都收到啲 fans 送佢哋自己喺嗰個 DVD 度學嗰啲咧，即係整俾我食咯。見好佢尋日喺 Roadshow 宣傳嗰陣，仲話想添食出美容書啊！我最近都學咗一個點樣可以留住青春嘅一個運動，係點啊？就係要學倒立咯。但就唔會趕喺書展出，唔通你驚唔夠啲靚模冚？避唔到㗎啦，呢啲個浪要湧埋嚟嘅時候。不如好似舊年咁出半寫真教美容，咪一舉兩得咯。咁我覺得嚟緊可能要再等自己成熟啲啊，係啊，大膽啲啊，先再影咯。學周秀娜全裸定係趙石之私處紋身先？我唔知，但係我諗我都唔會係即係大膽嘅都係唔會係咁啦，係嘛？紋身一定唔會咯。咦，言下之意會全裸？